Sir 近排咁冇精神咁嘅？係啊，嗰次我仲見到佢衝入廁所，仲好耐都未出嚟啊！好似啊！似咩啊？你哋有冇睇過啲禁毒廣告啊？吓？唔通佢吸到？快啲幫手 search 下啦！我覺得唔會咯。你哋睇下。咁點算啊？我諗我哋要勇敢啲。唔Sir，你要對自己好啲啊，要戒咗佢啊！嚇唔得喎，冇得飲，好殘忍喎！飲吸藥水喎！咩咳藥水啊？你哋以為我吸毒啊？唔係嘛？你呢排咁攰，你冇事啊嘛？吸毒嘅點知令人攰咁簡單啊？吸毒咧會令人尿頻啦，仲會生瘡啦、抑鬱啦，甚至乎會精神分裂添㗎。嚴重啲咧，仲會死亡添。吸毒嘅後果咁嚴重咧，我一定冇事嘅。咁你上次有去廁所咁耐？唉，我係咪先？好，等陣先再講。